好啦好啦，兩位嘉賓，我哋手執金筆，我哋首先影張相先啊！金龍點睛，祝願世界和平。好，好啦，我哋準備先點隻龍嘅我哋有眼先啦。請本會理事長黃榮順先生、副理事長李德輝先生陪同。好，金龍點睛，注入龍氣，再嚟龍精虎猛，事事順境。再點埋條金龍嚟，咁多位都大吉大利，多謝晒。祖國富強，國泰民安，大家福星高照。好，影咗張靚相先嚇。好，好，好多謝我哋嘅嘉賓請回座。我哋跟住大金龍簪花掛紅嘅，我哋恭請食環署東區環境衛生總監朱瑞燕女士為金龍簪花，香港五行小商販福利會名譽會長鍾樹根先生 SVS、BBS、MH 太平紳士為金龍掛紅。我哋有請本會監事長徐明星先生、會長黃襯歡女士陪同。好啦，咁多位我哋都係影張相先嚇。好，影完相之後，我哋轉身啦，幫條金龍綁個蝴蝶結，金龍掛紅，萬事興隆。好，唔該晒咁多位。好，請留步。我哋係有請頭先點睛嘅我哋嘅嘉賓呢，係出嚟同我哋嘅其他嘉賓係一齊再合照。有請東區民政事務處助理專員傅耀南先生，香港警務處東區柴灣分區指揮官劉志恩處理警司，係一齊係同我哋金龍再合照嚇。咁啊，仲有黃榮順理事長、李德輝副理事長。好，唔該晒咁多位，請咁多位嘉賓先就座嚇。條龍都唔該你喺後面同我擺個 pose， 同我包住圍住啲嘉賓先。好啦，金龍點睛簪花掛龍紅咧，就祝願祖國國運昌隆，香港繁榮安定，百業興旺，金融商業再創高峰。好，大家身體健康。係大金龍繞一圈。好啦，跟住落嚟咧，到醒獅點睛啦，我哋獅子準備好未咧？我哋一齊俾啲掌聲好唔好啊？歡迎12頭獅子出場，好唔好啊？起鼓唔該。好醒神啊！好啦，咁啊，我哋12頭醒獅係準備咗咯，咁我哋會係醒獅係點睛簪花掛紅，我哋係一齊進行嘅，所以咧，我哋係邀請好多位嘉賓係一齊同醒獅點睛簪花掛紅，所以而家咧我就係一口氣咧就係講嗰啲嘉賓嘅名啦，咁然後咧就係我哋有會長蔡香蓮女士同埋我哋秘書長李孟俊女士咧，係幫大家咧係認住自己嗰隻獅啊！好，我哋恭請嘉賓盧月兒女士、邱偉強先生係醒獅點睛嘅，本會會長黃襯歡女士簪花掛紅係第一頭醒獅，灣仔衛生總督察徐建欣女士、
本會會務顧問東區區議員席潔玲女士醒獅點睛，本會會長賴漢清先生簪花掛紅，灣仔區議員李碧儀小姐，灣仔區高級衛生督察何清雲女士醒獅點睛，本會副監事長葉創之先生簪花掛紅，東區民政事務處筲箕灣聯絡組主管陳應君女士，東區警民關係組助理警民關係主任盧永津處理警署處長醒獅點睛，本會理事魏世葵先生簪花掛紅，東區區議員李青霞女士醒獅點睛，本會司庫廖麗萍女士簪花掛紅，東區區議員劉勝雪小姐，本會司庫林禪之女士醒獅點睛，本會會長陳志雄先生簪花掛紅。繼續咧，仲有係本會理事謝子光先生醒獅點睛，本會副監事長歐國強先生簪花掛紅，食環署環境衛生部小販及街市組衛生總督察陳思敏女士，食環署東區衛生總督察姚少良先生醒獅點睛，本會理事歐兆章先生簪花掛紅，本會會務顧問東區區議員林心廉先生，東區區議員郭榮健先生醒獅點睛，嘉賓盧世昌先生簪花掛紅，本會會長鄧北勝先生，本會理事李紅梅女士醒獅點睛，本會會長蔡榮森先生簪花掛紅。恭請中聯辦港島工作部協調處黃正元科長、東區民政事務處高級聯絡主任杜潔玲女士醒獅點睛，本會副理事長李德輝先生簪花掛紅。最後啦，係恭請係東區區議員黃之聰先生、東區區議員洪超群先生醒獅點睛，本會監事長徐明星先生簪花掛紅。好，咁我哋嘅所有嘉賓係準備好未？睇一睇，準備好先，然後先至開始我哋嘅醒獅點睛嘅。但係大家準備好就俾個手勢啊，舉個手勢，準備好未？嚇？嗰邊嘅準備好未？俾個手勢嚟睇下先。嚇？OK 啦，好。咁我哋開始醒獅點睛。好啦，咁多位我哋手執金筆啦，我哋先點睛先嚇，掛紅就下一步。好，醒獅點睛，富貴繁榮，財源廣進，步步高升。繼續，我哋點埋條獅子嚟，咁多位都大吉大利。跟住一筆由頭點到尾，年頭好到年尾，咁多位。好，多謝晒。跟住我哋留步先嚇，準備我哋簪花掛紅啦。好啦，掛紅嘅嘉賓，我哋手執彩帶先啊。醒獅。同事幫佢手，唔該。點睛嘅嘉賓亦都係繼續留步嚇。冇錯。咁我哋跟住咧就係簪花掛紅嘅。好啦，我哋準備掛紅啦。簪花掛紅，生意興隆，鴻圖大展，馬到成功。好。好，唔該晒，好精神。好，唔該晒咁多位嘉賓，我哋留步先嚇。獅子轉身，擺個 pose 同大家影張相先，唔該。我哋有請咧，咁我哋嘅嘉賓咧係全部係就座先。我哋嘉賓就座，係啦。影埋張大合照先，呢張影咗先。就座啦，就座。吞埋去，獅子吞埋去。就座先。好啦，咁我哋嘅醒獅咧就係喺度排到隊咯喎，咁啊再低少少嚇，個獅頭再低少少，咁咧係我哋後排嘅嘉賓請站立。咁可以影到晒嚇，全部影到晒。個獅
啲頭可唔可以再低少少得㗎？最低啊！我哋係攝影師喺上邊影落嚟咧，就會影得好啲，係咪啊？即係話坐喺度嘅嘉賓咧，就可以影晒。好，大家俾個手勢好唔好啊？一齊咧係心形，心形先。同預案一樣冇啊，先至好，然後勝利 V 字勝利。好，咁我哋而家咧就有花炮咧，係派俾咁多位嘉賓嘅。咁個花炮咧，一人一支嚇。咁你睇住咧，呢個花炮咧係擰嘅向右邊順時針方向擰。而家就唔好擰住喎，揸住知道係點樣開先嚇。每人一支。每人一支嚇，記住係順時針方向擰，但係而家就唔好擰住，一陣間咧就係一齊擰咧，就嗰個場面啊好壯觀㗎。一係我哋咧就全部企起身，一齊拉嗰個花炮，好唔好啊？會射得高啲啊！向上高啲啊！嗱，大家向天啊！個花炮向天嘅，順時針方向擰啊！大家準備好未啊？知道點開啦？仲研究緊啊！好，嗱咁啊，我哋咧就係數3聲，好唔好啊？大家一齊嚇，1、2、3，哦，普天同慶啊！大家身體健康，笑口常開。好，多謝晒，請咁多位就座嚇，我哋獅子準備啦，唔該。稍後有個好精彩嘅醒獅表演，係由姜氏龍獅團咧為大家表演嘅。龍獅躍動，賀寶誕。我哋請我哋嘅街坊咧係退後嚇。因為會整到你㗎嚇，我請街坊係退後先嚇，唔好企得咁。好，龍獅起舞萬事興，家家歡聚樂聲庭，鼓聲一響，黃金萬兩。舉頭望，紅光照四方。咁多位街坊同埋嘉賓，新月12隻獅子會同大家拜
拜一拜。咁多位埋去，咁多位獅子經過嘅時候，可以摸個獅頭，鴻運當頭啊！咁多位步步高升，萬事勝意啊！身體健康，摸個獅頭，年頭旺到年尾。獅子經過嘅時候，可以由頭摸到尾啊！見到獅子頭，可以鴻運又當頭啊！咁多位祝願大家咁多年身體健康，萬事勝意。繼續金龍拜一拜，百家天王塔。喂！稍後條金龍會經過大家，大家可以摸一摸啊！摸下大金龍。身體健康，萬事勝意啊！年頭旺到年尾啊！嚟相思報喜。唔好坐呢度好唔好？獅子舉頭望啊！祝大家紅光照四方。好，呢個時候咧，我哋梅花洲嘅獅子準備啦，我哋掌聲拍得響，個個都有風響啊！獅子飛躍起，大吉又大利。好高難度嘅動作，經過長期專業訓練先可以做到㗎。啊！
掌聲拍得響，家家有福享啊！接着我哋個儀式就係獅子採青嘅儀式啦。獅子採青寓意就係生財生財啊！祝大家發個大財啊！大吉大利！接着獅子有好多祝福要同大家講啊！睇下我哋醒獅有啲咩祝福句語咯喎，大家睇住咯喎。係啦，12隻獅子睇下有咩説話同大家講先，我哋俾啲掌聲佢好唔好啊？好嘅。準備好未？好，我哋金龍醒獅團祝大家萬事勝意，心想事成，龍馬精神，財源廣進，喜氣洋洋，龍馬精神，國泰民安，大吉大利，步步高升，盤滿缽滿啊！好，我哋獅子可以向前影咗大合照，係轉身，連埋個揮春，好靚嘅揮春，一張大合照。啊，同我哋嘉賓一齊合照啊！好，唔該晒攝影師，唔該晒。好，多謝我哋獅團隊精彩嘅表演，大家再俾熱烈嘅掌聲佢哋。陸續仲有嚟，獅子仲要聽埋落嚟嘅，等等。俾啲掌聲呢3隻醒獅嘅運動員好唔好啊？好叻啊！好似唔夠大力，我哋大力啲好唔好啊？哇！專業訓練係唔同㗎，各位小朋
長期訓練㗎，有專業人士訓練㗎。好，再俾多啲掌聲啊，好唔好我哋？醒獅轉一轉，家樂團圓啦！專心俾你，專心俾你。好熱鬧，好熱鬧，好多謝咁多嘅醒獅嚇，再係同我哋嘅嘉賓係道別，多謝多謝。好，多謝晒，多謝晒咁多位。好啦，咁我哋嘅大金龍同好，埋我哋咁多位嘉賓可以再接一個司職嘅祝福啦，我哋再嚟多一次嘅，大家可以摸下獅頭啊！係萬事勝意，年頭旺當年尾啊！沾啲喜慶。年頭好過年尾啊！順風順水，身體健康啊！摸一摸，見一見都對。咁好多謝各位啦，咁我哋獅頭們嗌翻3聲先咯。好。起啦！哇！哇！樣樣都好。好，跟住我哋明樂攞個鑼出嚟先啊！好，我哋咧就係呢個巡遊開步禮嘅。咁我哋而家係好多謝各位理監事長咧，係贈送紀念品平安吉祥香囊嘅，係俾我哋嘅嘉賓同埋街坊。咁我哋而家咧係準備嗰個鳴鑼開道嘅。我哋巡遊開步禮咧，恭請香港警務處東區柴灣分區指揮官劉志恩處理警司就位，同埋主持巡遊開步禮嘅，就由我哋本會會長理監事陪同，有請本會理事長黃榮順先生、本會副理事長李德輝先生、本會監事長徐明星先生、本會副監事長葉創之先生、本會會長黃襯歡女士、會長陳志雄先生、會長賴漢清先生、會長鄧北勝先生、會長理事謝子光先生同埋本會理事歐兆章先生陪同一齊鳴鑼開道嘅，係請我哋嘅10位，我哋10位嘅理監事齊未啊？我哋齊未啊？我哋10位嘅理監事，黃榮順理事長、李德輝副理事長、徐明星監事長、葉創之副監事長、黃襯歡會長、陳志雄會長、賴漢清會長、鄧北勝會長、謝子光理事、歐兆章理事。好，咁我哋咧合照先啊，影張靚相先。好，我哋有請香港警務處東區柴灣分區指揮官劉志恩處理警司主持鳴鑼開道。
鳴鑼開道，路路暢通，一團和氣，老少平安，福壽康寧。好多謝咁多位。咁啊，鳴鑼開道之後咧，巡遊隊伍，我哋有花式龍啦、醒獅、喜慶鼓樂緊，係一齊巡遊到譚公廟祈福嘅。歡迎各位嘉賓撥冗參加巡遊隊伍，一齊到譚公廟進香祈福。同時喺呢度咧，非常之多謝各位主禮嘉賓、街坊咧，係喺呢度同我哋一齊。